點解嗱？因為起步蹬一蹬後邊啊，呢度慢咗，仲萬薛徑咧就仲慢過佢。咁啊，然後咧見到咧前面實力派咧拍住呢隻灰馬咧就東成西就，跟住裏邊黃牌嗱魅力之城啦喺呢度可以頂住個第二位，跟住隻頻頻的後邊嘅，跟住喺第4位。咁但係咧呢度咧佢就選擇留咯喎，留完之後咧佢又諗住挨埋去裏邊，仲望一望後邊嘅飛快勝添。出邊靚蝦王咧一個唔該咧就冚死你啦！呢條係 A 跑道嚟㗎嘛，唔可以喺裏邊慳位啊！輕輕你已經進佔第5位啊，靚蝦王出邊玩具勇士冚埋佢添啊！然後咧萬事徑亦都上翻嚟再冚埋佢，越褪越後，而家去到第8位添啦，弊家伙啦！跟住後邊咧先至見到呢啲紅旗勇士啊、友誼錦標啊、個達商人咧仲喺尾㗎。而家咧入彎去到中段啊，實力派咧仲係貼欄快放，頻頻的咧一路冚住喺第2位啊，後邊咧見到東成西就呢度靚蝦王已經進佔第4位咧，守住第2、3碟啦。然後咧黃牌啦、萬事徑啦，出邊咧就玩具勇士，後邊魅力之城仲係韞咗喺馬林喎，而家先至兜出嚟追啦，靚蝦王已經掟甩你2個馬位啦。前邊咧實力派啊鬥緊呢個頻頻的，東成西就騎落去反應麻麻地，出邊靚蝦王過咗扣壘，直追隻頻頻的呢度一騎過晒啦，頻頻的仲係壓住隻實力派，實力派想揮 back 啊，但係咧頻頻的咧都係快樂谷專家攞翻個第2，實力派係第3。靚蝦王。